恩愛連綿到萬代笑。我兩共結不解緣，在地願為連理枝，在天願為比翼假了。金釵情堅合衣傳合馬來，分黃心巴士可明但願永模糊惡笑話。色女牛郎誰啱今宵盟誓正來朝銀漢笑笑，雲彩飄異鄉見世好纖窰，夜來只單薄，怕你怯寒潮。溫香好滿懷興似伊人笑了，低處邊外暗雲霄，我暗雲霄。7月7日長生見。
呢個麗聲曲藝社所主辦嘅新春粵曲欣賞會，而家已經係演唱完畢啦。但係你哋唔好走住喎，好戲在後頭啦，就係跟住大抽獎啦。我有請今日所有嘅表演者同出嚟謝幕。有請所有嘅表演者請去台前向各位謝幕。如果大家係哇，場面認真墟冚啊！而家先至係高潮啊！係而家先至係高潮啊！好熱啊，大家！哇，熱情奔放啊！香吻頻頻啊！我諗其實咧，如果係大家係諗住做生意咧，開間花鋪都唔錯嗬。係啊，今日收好多花喎，淨係送花都唔少啦，係咪啊？你哋話？哇！啲花五顏六色、七彩繽紛喎。仲有一個偶像啊！你邊位係你偶像啊？講下咧。我諗。喺咪台上啊？原來啊，一枝梅小姐。好啦，我哋咧獻完花之後咧，我哋就開始我哋嘅抽獎啦。首先我哋代表麗聲曲藝社所有嘅成員向大家致謝，多謝大家嚟咁支持嚟呢度捧場。同時咧，我哋更加要多謝我哋嘅音樂師傅，佢哋。手錶啊、電話好多獎品，咁希望大家都幸運嚇。喂，姚叔，你似乎漏咗樣嘢向觀眾拜年先噃。各位觀眾，新年快樂，身體健康。多多鼓勵，多多鼓勵，掌聲。恭喜發財。其實我哋咧就想玩下姚叔嘅，因為呢個時候玩佢咧，佢就唔落得嘅。好好玩啊！但係佢話佢好攰，叫我哋放過佢。咁下次先啦，有機會再嚟玩一玩佢啦。咁啊，梗係啦！我又獎板又音樂又要唱嘢，你仲玩啊？我啲咪瞓低唔掂噶嘛？唔係噃，你今日咁高興，你唔識攰噶噃。今日咧就好多謝各位觀眾、各位嘉賓嚟捧場嘅，係嘛？因為咧就我哋麗聲今日第一次做嘅，咁啊好多謝大家今日捧場。我哋計劃咧以後咧都會做多啲。甚至咧做啲劇目啊咁樣俾大家睇，喺度特別咧就喺度咧就再次咧多謝咧就省港澳嘅大老官阿羅家寶先生嚟指正。掌聲鼓勵，掌聲多謝。咁而家開始抽獎啦嚇。好啊。抽到之後咧 ，J1 號 ，J1 號 M15。我諗可以抽多幾個 number。慳上場，幫我哋主持呢個大獎。L8，呢個係第二獎嘅 L8 號，第二獎嘅。係金標一個，係有冇啊 L8 號邊位？係。
你出嚟好冇？請你上台前領獎。邊位係啊？哦，原來嗰位。我呢個俾佢。好好，請留步啊！我哋可以呢個俾佢。我哋有工作人員送到你嘅面前㗎啦。請留步。好啦，跟住落嚟就係頭獎啦噃。係，攪勻去。頭獎係500啦，估唔中嘅 M6。M 啊 ，M for man 抽翻 man 喎，唔公平噃。M6號。好幸運啊！你今日得到由麗聲曲藝社主辦人許力麗女士所送出嘅呢個金牌係。You very lucky。捧場我哋呢度，希望有機會下次再見啦，同大家。好，祝各位有個愉快嘅週日，多謝。